呢個就係小黑貓警長嘅日常。呢隻小牛奶貓真係好得意啊，細細粒，好奶啊。不過細細個嗰陣時都唔睇唔出佢係好神經質嘅。依家呢個階段都比較正常。聽講牛奶貓仔係好神經質嘅，但係呢個階段嘅佢哋真係好可愛啊，軟腍腍滑捋捋，好得意。食飽就瞓，一啲都唔會搗亂，真係希望佢唔會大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